大家好，Hello，有機日快樂。有機日快樂係，哦都好好喎，同大家講有機日快樂係嘛？好，大家咁樣同隔離左右講下有機日快樂，講下。有幾日快樂？係有機日快樂三位，係冇錯，好開心啊見到你哋啊！咁啊當然啦，呢個時間同你哋傾傾偈，想問下教授先啦。今次呢個 slogan 口號咧好特別喎，天倫之樂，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咧？本身含義好簡單，不過其實背後有兩個含義嘅。天倫之樂咧，其實食住個音啦，天倫。咁即係話咧，一家大細嚟到我嘅呢啲好開心，同埋將呢個開心咧帶翻屋企，好簡單喎。其實唔係嘅，背後嘅意義更加大。哦，OK，有雙重意義咁樣嘅。有嘅有嘅。嗱呢個意義咧就係講有機點樣成全。咁嗱你睇下今日坐呢度咧，係歷年我哋搞Organic Day最年青嘅一屆，因為多咗兩位媽咪嘅有機大使後生，仲有多咗李峰咧，呢峰 is the young one here。嗱咁點解要特登有啲咁後生嘅喺度咧？就話喂，我哋都老啦，處長嗬，我哋都差唔多要退休㗎啦，係咪？即係要落嚟㗎啦，都要講成全。咁成全咧，對於我哋 organic 非常重要，尤其是香港嘅農業，香港農業真係好重要。你睇今朝咧落雨，到而家唔落，咁我好彩，即係年年都好彩喎。我哋搞咗10幾屆咧，有一年即係落到平平雲雲好大雨，去到10點就停咗㗎啦。好得意喎，唔知個天都做未啊？咁嗱，呢個背後有意義嘅。其實我哋面對農業一大嘅挑戰，非常大挑戰。農民咧未來點樣延續落去咧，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咁所以我哋今年講個天倫之樂咧，其中背後亦都係一家大細，爸爸媽媽帶住細路仔咧嚟認識有機，將有機帶落下一代。而今年我哋嘅 partner 係 HIPS。又有意義喎，唔係真係錢咁簡單嘅，佢哋唔係咁錢，其實有深含義嘅，代表乜嘢咧 ？HIPS 我哋總裁，如果你晚晚有睇電視嘅 TV advertisement， 每晚都講為下一代做有機農業嘅。如果你每晚都有聽，其實真係嘅，我哋做有機要下一代，但點樣帶落下一代咧？就真係天倫之樂，帶埋細路仔嚟。學有機而讓我哋嘅細路，你睇見後面班着住紅色衫嘅小朋友，佢哋就係攞到獎做有機，學校種有機帶落去。嗱呢個係我哋最重要嘅意思，想帶落去，希望成全有機。好多謝教授嗱，頭先教授講咗好多次咧，就係傳承啦，咁啊去下一代啦。今日咧，所以咧特別就邀請兩位媽咪過嚟啦，講下點樣去同下一代傾下、分享下呢件事咧。同張新怡傾下偈先啦 ，Hello，Hello，咁所以多謝你啊！基本上每一年都要見到你啊，繼續支持，繼續，一定會支持。咁但係你支持咧，你點樣令到你啲小朋友佢哋都明白呢件事咧？其實好難㗎，即係我想講嘅嘢就係咧，幾年前咧，佢再有啲再細咧，就話媽咪有機係咪即係要將屋企嘅糞便擺落啲泥度啊咁樣？咁我就唔好搞呢樣嘢咁樣。今年咧，我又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頭先講農夫啦。咁其實我就冇個田地嘅，自己去種菜嘅，亦都係即係城市人啦喺屋企。咁但係學校咧啱啱整完一個咩，每人一朵花嗰啲項目嘅，好開心，因為咧我啲花一定死嘅。咁但係死咧就係你睇下嗰棵花你。養咗咁耐都死，你諗我哋啲菜就食晒菜，即係話，即係用一啲屋企嘅教材咧，就係天然嘅嘢啦，去教佢點樣做。咁啊再講就係話，咦點解又敷緊我啲花或者屋企種嘅嘢咧？我同佢講，你睇下農夫幾辛苦要種啦，同埋有機唔係真係你咁簡單，譬如個天氣啊，屋企就算焗親啊或者凍啊都有影響啊咁樣，等佢明白到珍惜唔同嘅資源咯。咁，但係頭先我講嚟咧，都未講到有機，因為真係好難去解釋俾佢聽。即係你話嗰啲唔落農藥唔呢樣嗰啲咧，我覺得暫時6歲嗰啲有少少細嘅。我覺得佢珍惜資源，同埋明白到農夫種嘢係好辛苦嘅，每粒飯每粒米，甚至一條魚都係辛苦去得到翻嚟。咁呢樣嘢我覺得係盡量去做緊嘅嘢先咯。係啦。我覺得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帶佢過嚟呢度啦，叫佢食下啲免費雪糕先啦。咁佢就明白有機係有幾好㗎啦咁樣。係支持係。OK， 好 OK， 車議員 ，hello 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唔好意思，我今日把聲有啲沙沙地。係 OK， 唔緊要㗎，好性感啊。
係咪啊？係啊，得唔得啊？中意啲反應啊！再大聲啲得唔得？多謝多謝多謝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咁啊嗱，你咧都有個小朋友啦，BBQ 先生，你點樣同佢傾下有機方面呢樣嘢咧？嗱，首先我覺得最有機咧就係啲阿媽。我頭先聽阿張新月講啦，其實啲阿媽嘅教育係就地取材，每分每秒都係鬥智鬥力。咁我最近咧就點樣教個小朋友有機咧？我個仔阿 BBQ 先生係一個吃貨，我相信大家都可能知道啦，好中意好中意食嘢。你一話有免費雪糕，而家我唔見咗佢，即係佢喺現場嘅係嘛？佢喺現場，我帶佢嚟，因為我諗住乘呢個機會就鬥智鬥力啊嘛，即刻教育啊嘛。佢最近就練咗首詩叫《憫農》啊。佢問我啊，媽媽咩叫粒粒皆辛苦？哇，啱啊！你開呢個話題，我就即刻同你講。啲農夫係點講。咁其實我仔都係啱啱8歲，都係其實好難去講咩咧 organic。但係我要介紹呢個 term 俾佢，你去選擇嘢嘅時候，你去 pick the right one， 即係你揀一個啱嘅，起碼 organic 係對你身體有益一啲。嗱，呢一個 concept 我覺得需要開始去知道。當然啦，有機呢個字我講就半秒鐘都講完。但係後邊所有嘅人唔同嘅單位投放幾多心機，同埋投放幾多嘅努力，去變咗一棵菜出嚟，係我真係拍手掌啊！真係多謝你哋啊！我個仔有咁大隻，有咁白雪雪，都係多謝晒大家。係啊，佢點會咁得意咧？突然間問媽咪話粒粒皆辛苦呢件事咧，都係因為佢背麥啊，因為佢要麥書，佢唔明盤中酸，粒粒皆辛苦，誰知盤中酸，粒粒皆辛苦。呢一首詩要背默嘅時候，我就借呢一個機會去係啊，個酸字而家你諗下都唔識寫啊，其實咁所以我覺得啊，即係我就借呢個機會去同佢講一講，即係種嘢啊，同埋我會帶佢去嗰啲 farm 嗰度喎，即係去新界啊！如果大家有呢啲 contact 可以啱俾我，好中意帶啲仔去農場啊，摘提子啊，即係士多啤梨啊，跟住又養豬，我哋中三有去養豬嘅。咁我哋會去嘅，係啊咁啊。哦，都好喎。咁我哋安排一個咧星級有機大使出去農場去種植嘅日子。係咪真㗎？咁我唔使自己約啦，咁你搞。OK，冇問題。多謝。係包喺教授身上啦。多謝教授。安排嘅。係。好啦，嗱，今日我哋3位咧出到嚟呢度啦。當然啦，除咗講緊自己嘅小朋友咧，希望咧教識佢哋嘅話咧，今日咧都有幾十位嘅朋友仔啦喺嗰度啦，已經準備定咧上台咧進行呢個宣誓儀式咯喎，將佢哋以後嘅生活咧變成有機生活。好，邀請我哋上嚟先。咁邀請我哋，不如3位可以褪前半步呢度啊，你哋會負責領誓嘅，係啦，你哋會企喺佢哋中間嘅。好，我哋有請埋係啦，梁太一齊啦，幫手領誓啊！好，我哋有4位嘅嘉賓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我讓個台出嚟俾大家先。好，大家亦都望住我哋緩緩上緊台嘅有機大使。當佢哋上晒台咧，企好之後咧，我哋就會一齊咧進行呢個宣誓儀式。放心，我哋有大字報俾大家睇住啦。我哋同埋一陣咧會同大家 rehearsal 一次嘅。好，呢個時間咧亦都邀請咧坐喺後邊嘅所有嘉賓，可唔可以一齊企起身啊？係啦，邀請我哋坐喺台後邊嘅各位嘉賓、處長，我哋一齊起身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I would like to invite all the officiating guests to stand up behind。好，呢個時間咧，不如咧我哋現場咧，我哋試一試先好唔好啊？嗱，一陣間呢個情況就係咁樣嘅。嗱，我會講一句，大家會講一句，但係咧真嘅時候咧就唔係我講嘅咯喎，就係呢幾位嘉賓講嘅咯。好，我哋試一次先嚇。好，準備咯噃。我承諾，我會全程投入有機生活，我會全程投入有機生活，做個十分有機健康人。做個十分有機健康人。明唔明白嘅？一陣間就係咁嘅啦。一陣間咧，你哋帶領佢哋講一句，佢哋又講一句。好，現場嘅我哋嘅有機大使一陣間咧聲勢要好雄壯嘅，去到嗰邊都聽到嘅。好，嗱，我而家跑去嗰邊聽㗎啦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我承諾，我會全程投入有機生活。做個十分有機健康人。
現場嘅朋友俾啲掌聲啊！好，都俾啲掌聲自己好唔好啊？好，呢個時間咧，當然大家宣誓咗成為咧有機嘅一份子，我哋一齊俾個 take 我哋嘅攝影師影張相啦，係右手擺喺心口俾個 take 係啦，咁樣 OK， 非常之好啊，係啦。